開心嘅時候聽，會有種令我有翻 energy 嘅感覺。邊一首歌俾唔識佢哋嘅路人啦？你會揀邊一首 Run to You 個歌詞係幾有意思，想話不顧一切咁去奔向你中意嘅人。If you leave me， 歌詞係感動同埋和諧呢一個成分，好容易入耳。佢啲歌詞都好犀利，好多時候唔開心啊，聽到都會好有動力咯。不想哭，因為都係佢哋經典嘅其中一首歌，跳舞都黐線咯，啲舞好齊。247最吸引到我。Together 曲風好動漫啦，好熱血嘅感覺咯，所以如果唔開心嘅時候聽，會有種令我有翻 energy 嘅感覺。Even if the world ends tomorrow， 成件事係好熱血。Cheers to you。都係勁熱血，歌詞好有意思嘅，係好有 Ready to Love， 唱得好洗腦同埋好好聽。無論可能比較後生啲或者比較大個啲嘅人睇翻啲歌詞都會覺得好有共鳴。